聯想 Lenovo K8，聯想進入智能手機嘅領域，係將電腦作為中心，延伸到去其他嘅領域去，亦即係手機喺聯想嘅產業裏面，視為電腦嘅其中一種 I/O input output。所以聯想會特別強調喺用戶體驗嗰度點樣去到進一步強化佢哋嘅電腦產業。呢一部手機設計嘅時候特色就係要特別強調音樂嘅效果，同時將價格設定喺入門機嘅價格，而喺入門機價格裏面特別強調咗喺用戶體驗，即使係開機嘅畫面都設計到同其他嘅價格唔同。因為中價手機先至有嘅 wallpaper 喺 K8 入門機嗰度咧，亦都用上咗。